大家好，我係小花。其實咧都沉澱咗幾日咧，先至決定要拍呢一條片㗎。咁呢一條片咧就係關於 Biru 嘅，因為我覺得佢一返嚟嘅時候，大家有份去見證住。其實我中間呢段時間咧都拍咗好多片咯，一路都好想整一個 Biru 週記咁樣。咁但係就一路就發生咗啲嘢啦，於是乎咧就要處理。你可能會覺得奇怪，咦，點解我講 Biru，但係我而家唔會俾阿 Biru 俾大家見呢？就話說咧，佢而家已經唔喺我身邊啦。咁相信咧，如果你係有睇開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嘅話咧，就會知道發生咩事啦。咁但係我知道咧 YouTube 咧有班朋友仔咧都係未知㗎，咁所以咧都好想話俾大家聽。咁啊話說 Biru 咧喺翻嚟嘅時候咧，一路都好好嘅喎，帶咗去獸醫嗰度做一個身體檢查啦。咁啊獸醫咧就話佢有鯉形蟲啦，耳仔又塞啦。咁同埋就係皮膚有少少癬嘅問題。咁除咗鯉形蟲比較難搞之外咧，咁其他兩樣咧都係可以食藥咧就可以解決啦。咁鯉形蟲咧就要慢慢啦，因為好難斷尾嘅。咁相信咧呢三樣嘢咧都係喺之前嘅繁殖場嗰度惹咗翻嚟啦。咁但係唔緊要，咁我覺得總之佢健康就得啦。咁於是乎咧就每一日都為佢食藥啦，帶佢覆診啦，直至個零月之後，我就覺得咦，點解 Biru 開始好似唔係肥咗咁樣喎？因為佢個肚咧係真係越嚟越大。大得好誇張，我就諗啊，點解個頭唔肥，但係反而個肚就咁肥？我開始有少少懷疑，唔通係以前喺繁殖場，我臨接佢翻嚟嗰陣交配咗，上去偉大嘅 Google 嗰度啦，咁啊睇下貓嘅懷孕象徵，乳頭咧會呈呢個粉紅色啦，咁側邊啲毛咧都會開始甩啦，因為要俾 BB 吸奶啦，咁肚仔都會越嚟越大啦，食量都增多咗啦，基本上係樣樣嘢都中晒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帶咗去獸醫嗰度，我就話：咦，係咪有 BB 啊？咁初獸醫都摸就話唔似喎，咦，但係又摸到啲喎，即係其實佢自己都唔肯定嘅。咁嗰陣我就問獸醫：咁係咪照超聲波咧？咁啊獸醫就同我講話：而家好少人咧就會照呢個超聲波㗎啦，通常都係照 X 光咁啊 X 光冇問題嘅。超聲波咧，因為又要剃毛啦，剃完毛咧又要安撫佢啦，跟住之後先至可以咁樣睇咧，就唔係好可行嘅。佢就話而家好少啦。我嗰刻係心急到黐咗線，於是乎我就冇 Google 嘅情況之下，我就俾佢照咗呢個超聲波啦。咁呢一樣嘢咧，我自己咧係好自責㗎，因為我之後先至知道咧，原來 X 光咧係有機會對胎兒啦係會有影響嘅。初其實我帶 Biru 去睇嘅時候咧，個醫生一路講話佢好虛弱啊，唔係好適合生 BB 啊。咁但係而家有咗啊，咁就問我想唔想要絕育啊，想唔想落咗佢啊咁樣。嗰刻我淨係得一個諗法，淨係想要 Biru 健健康康。我可以唔要細，但係我一定要大咁啊！我嗰刻就不停喺個腦喺度盤旋住呢個好邪惡嘅念頭啦。我根本冇諗過 Biru 點諗嘅。去到等完張 X 光片，我入翻去房，一打開房門，其實我就已經見到嗰張 X 光片，我見到 Biru 個肚咧就有4條骨仔，嗰下咧係我見到 Biru 係對住我喵啦，不停咁樣喵，我未見佢講咁多嘢，因為其實佢好冷靜，佢好似咧睇化咗人世間好多嘢咁樣嘅，成日都不停對住我喵。嗰下我就覺得，咦？Biru 好似有啲嘢想同我講，佢好似同我講話要啊，我一定要啊咁樣。嗰下我諗翻轉頭，原來佢唔係好中意喐啊，佢唔中意跳啊，佢唔中意去高嘅地方啊，佢好抗拒食藥，可能有好多時候都係因為為咗保護佢肚入邊嘅 BB，呢一個係佢自己最理性、最母性嘅反應嚟㗎。咁我嗰下係係啦，我嗰下咧其實就即刻。我 feel 到佢同我講嘢，我就同醫生講，我話好啦，最緊要係佢健康，我母子平安就梗係最好啦。咁但係我覺得最緊要都係大嘅要健健康康，細嗰啲就算有啲咩問題，我都要一力承擔。咁去到前幾日，其實 Biru 不停咁樣揾地方捐，其實我就整咗好多個紙箱俾佢做產房，咁但係佢都好似唔中意咁樣。咁到最尾咧就好有一個貓義工嘅朋友啦，咁佢就經驗非常之豐富嘅。咁我同花師奶傾過之後，就喺度諗，咁俾一個有經驗，亦都會最確保到 Biru 健康嘅人去照顧，或者會更加好。咁其實 Biru 咧而家呢幾日咧都係喺貓義工嗰度嘅，咁我就定時定候去探佢啦。一陣間咧都會攞啲糧過去啦。咁個產房咧就攞毛巾冚住咗啦。咁 Biru 入邊咧都好舒服嘅，咁佢都食好多嘢咯，都仲係。咁同埋咧，而家我哋24小時咧都有一個閉路電視去望住佢啦，咁確保佢有任何作動啊嗰啲，我哋都可以即刻睇得到。其實我開始覺得佢有 BB 嘅時候咧，我都有
WhatsApp 度就係俾我領養嗰個人啦。於是乎我就問佢：咦，我想問下咧，Biru 咧離開你哋嗰度之前有冇機會會同啲公貓有交配過啊？咁佢就到最尾就答咗我，原來 Biru 喺1月嗰陣已經生咗1胎，仲要係嗰陣係未夠1歲嘅喎，只不過係2、3月就已經搞咗個第2胎出嚟。Biru 嘅身體都仲未復原得好，仲未復原得晒，跟住之後就要陀第2胎。個義工都喺度講話 Biru 真係好虛弱嘅，其實又好瘦啦，生完之後會仲瘦啦。咁同埋而家有一樣嘢係好擔心嘅，我自己咧亦都係最擔心呢一樣嘢。其實大部分貓好多貓咧都有暗藏住一樣嘢叫 FIP。其實 FIP 咧係好普遍嘅，有好多貓入邊咧都會有。如果貓媽媽有嘅話咧，即仔女咧都好可能有啦，甚至乎可能得1、2胎有啦。而且佢係會喺隻貓免疫力下降嘅時候，佢就會爆發出嚟。一旦爆發咗 FIP 出嚟嘅貓咧，其實就得一樣嘢，就係等啲時間過，即係等死。因為其實而家有好多私人嘅繁殖場咧，都係近親繁殖啦。咁近親繁殖咧，好多時候都會令到啲貓咧出現咗好多嘅問題。咁呢一樣嘢我真係越睇越嬲，越諗越嬲。你有乜理由喺一隻貓咁細啱啱生完嘅情況之下，你就俾佢交配第2胎？如果你係有隻公貓行嚟行去係可以隨意交配嘅話，你係咪應該將佢哋分開呢？點解要令到佢哋受呢啲苦呢？去到而家其實我自己都唔想咁諗嘅，咁但係每一次一講都要撳住自己咯，唔好諗到最差嘅狀況就係 FIP 啦。因為咧 Biru 生完之後咧，佢嘅免疫力咧就會極速咁樣下降啦。咁下降咗之後咧，唔排除佢體內係有呢個 FIP 嘅病毒。咁一旦呢個病毒一爆發咗出嚟，咁即係 Biru要等死。同埋之前獸醫啦，因為其實開咗好多藥俾佢食啦。咁呢一樣嘢都係我最自責嘅嘢，就係點解第一次身體檢查嘅時候唔問多啲呢？係咪應該見到佢淨係出耳仔啊、屁啊、皮膚啊、心肺功能啊，都冇抽下血啊，即係冇好詳細咁檢查嘅時候，我係咪應該就要諗一諗？誒，好似唔係好詳細咁樣喎，我係咪應該要帶佢再詳細檢查一次，去第2度去檢查一次？咁我就會知道佢有 BB，咁我就唔會俾佢食咁多藥，至少佢大細都可能會健康啲啊！有好多嘢我都好自責，就係點解我要餵佢食藥呢？其實我都已經忍咗幾日，我先至拍呢條片，因為其實我又想同大家講，我係知自己講完就係咁樣噶啦。咁總之咧，貓義工而家嗰邊咧就好好啦，一路照顧住佢啦。咁而亦都有閉路電視睇住佢啦，希望佢一切都好啦。一陣間我都即刻去睇佢啦。最後有一樣嘢係真係好想講嘅，就係我知道有好多朋友仔都係好中意小動物。如果你愛佢哋嘅話，真係唔好再買。我相信一個有良心嘅人都唔會想見到啲貓狗受苦，所以好希望如果大家真係想養貓狗嘅話，領養代替購買。就算領養咗翻嚟之後都好，佢可能會有好多病痛，因為佢喺出面可能受過好多嘅苦，都唔好嫌棄佢哋。如果你唔救佢哋，冇人救噶啦，好好地錫佢，照顧佢一世咯。生老病死都喺埋一齊咯。其實好多嘅矛盾都夾雜埋一齊，咁但係去到而家，大家都知道保唔到嗰4隻小 BB，都一定要保到大。因為就算 Biru 成功生到 BB，都有可能會係夭折啦，甚至乎係生出嚟嘅 BB，就算開到眼，都可能會唔健康。咁所以有好多嘅心理準備都要俾自己。但係望住 Biru 嘅時候咧，你就唔可以唔開心喎，你一定會開心，因為其實貓好得意㗎，你唔開心咧，佢會 feel 到嘅。我都知道我講咗好多嘢啦，佢而家咧就同啲 BB 一齊咧，就努力緊，如無意外咧，有可能會喺今個禮拜之內咧就會生得㗎啦。咁呢一個都算係 Biru 嘅成長週期嘅其中一篇嘅陳述版啦。咁希望下一次咧同大家講 Biru 嘅時候，我係抱住佢啦，同埋抱住佢啲 BB 啦，一齊同大家 say hello 啦。下一次嘅 Biru 週記見，拜拜。BB， 而家咧嚟咗義工嗰度啦，咁跟住之後咧見到 Biru 咧，佢咧就不停揾窿捐啦。而家咧暫時放佢出嚟放風一陣，閒聊一下，俾我探下佢咁樣。係咪啊 Biru？唔好驚喎，媽媽好快帶你翻屋企咯喎，好嘛？好。